我哋今日做一個瑞士卷啦。我哋第一咧就打咗蛋糖落去先，嗰個軟化劑咧我哋會刮喺嗰個醬度，落油啊，側根慢慢行到一條線，個效果就 OK 噶啦。你覺得邊度唔停呢？咁樣推多啲過嚟，8分鐘，160度，入少少就唔使話入咁入，少少1cm度啦。轉出係啦，咁佢一路會捲入去。呢個向出嚇，呢個帶住個張紙趌起少少。OK 喎，非常成功。